上次講到我哋潛咗落水，喺蒙查查嘅水裏面，好似有啲嘢出咗嚟，顏色唔係好清楚，但隱約見到有四肢。佢滑水個樣好搞笑嘅，前面嗰兩隻唔知係手啊定係腳，好長嘅，就好似海豹咁。再游埋啲，我先睇清楚，居然好似係隻馬騮。話係馬騮，完全係因為除咗嗰啲突出嘅前肢之外，其他所有嘅特徵都係馬騮。一個波咁嘅頭，毛神神嘅身體，仲有條攣弓蝦米咁嘅馬騮尾。不過前肢上邊好似有啲類似於蹼咁嘅嘢。最奇怪嘅係佢條尾後邊竟然仲有隻手嘅。馬騮好謹慎咁慢慢靠近上面游水嘅細路。依家距離我哋好近，但好奇怪喎，佢發現啲細路，但係就見唔到我哋。只見佢好似捕獵咁接近嗰啲細路浸喺水裏面嘅腳。佢將條尾伸過去，上面嘅手一下子就捉住細路嘅腳跟。我好驚訝，游過去想阻止，但居然俾佢攔住咗。我好嬲咁望住佢，但佢竟然好似冇事發生咁冷靜咁望住。我心裏面鬧咗句仆街，撥開佢隻手就向個細路游過去啦。嗰個細路已經俾隻怪雞馬騮拖到比較遠嘅地方。我唔係好擅長游水，唯有加快速度咧。隻馬騮本嚟就唔快，而且拖住個細路，眼睇我就嚟追上啦。我睇準距離，伸手過去，諗住可以捉住細路隻手咧。點知竟然俾我發現，我乜嘢都冇捉住。我呆咗咁喺原地睇住隻馬騮將個細路拖咗入去，然後消失咗。呢個時候佢過嚟，指咗下上面，我哋唯有上岸啦。咩回事啊？我唔係好明咁問。你睇到嘅係幾日前我救嗰個細路嗰陣時嘅情景。你手上綁嗰條其實係由好細粒嘅紅水晶碎片串起嚟嘅，呢個係影晶石，因為我手上都有。咁樣喺水裏面，我就可以俾你睇到嗰日我睇到嘅嘢啦。我認真望咗下，果然唔係咩繩啊，只係做得太細，唔認真睇，睇唔出嚟啫。佢伸手過嚟，將嗰條咩影晶石攞咗返去。嗰隻係咩嚟㗎？望落去好似馬騮咁嘅。我哋頭先見到嘅怪物好迷惑。水馬騮，佢哋長期生活喺河流或者係湖泊呢啲泥沙多嘅地方。一般情況下，佢哋唔會主動攻擊人。但係呢個細路已經係第三個啦。每個嘅屍體腳跟度都可以清晰咁見到佢哋嘅手印。啲細路唔係俾佢拖走咗咩？屍體點解會上返嚟㗎？我諗起當時佢好似係將呢個細路抱上嚟嘅喎。被拖走嘅係靈魂啊！佢望咗下嗰啲游水嘅人，唔快啲解決嘅話，我驚好多人仲會中招啊！呢度嘅水域好闊，我冇辦法成日喺度巡邏，而且一旦俾佢拖住，我都好難將個受害者救出嚟嘅。就好似嗰日嘅細路，雖然我盡晒力氣。講到呢度，佢啲傷感，都唔係你嘅錯嘅。但係啲水馬騮點解會成日襲擊啲細路嘅？因為水馬騮本身就係浸死咗嘅細路仔嘅怨靈。喺唔同國家，佢哋有唔同嘅名。有人傳聞話佢哋半人半馬騮，鍾意捕殺水邊嘅人，食佢哋嘅眼球。喺日本，經過有名嘅民族學者石川上一郎嘅考證，的確喺某啲偏僻嘅河流裏面有河童喺度。其實最早嘅河童傳說係起源於中國黃河流域上游。嗰陣時，佢哋叫做水虎或者係河伯。細個嗰陣唔係有個咩西門豹破除河伯娶妻嘅故事咩？後嚟傳到嚟日本就變咗河童啦。佢開始一輪嘴咁解釋，聽到我傻下咁。水馬騮後嚟俾人誇大咗，其實佢哋從嚟都唔會主動攻擊人類嘅，一般都會以河裡面嘅動物嘅靈魂作為食物，而且匿埋喺好深嘅泥沙裡面，好罕見嘅。亦即係話，想解決水馬騮，要先知道佢哋變野原因係咪啊？佢岌咗下頭，我望咗下江面，見到有幾隻巨型嘅船。我諗我知點解啦。我指住嗰幾隻船，呢幾隻係採砂船嚟嘅。以前呢度嘅泥沙資源好豐富，
不過最近呢幾年開採過度啦，全部攞晒去工地度，開採泥沙幾乎冇咩成本。依家採沙嘅人越嚟越多，尋日好似仲話連橋墩都有倒塌嘅危險。佢低頭諗咗下，冇錯，啲水馬騮一定係俾呢啲船搞到煩，先會出嚟發癲報仇嘅。啲水馬騮已經攞咗3個細路嘅靈魂啦，我驚佢越嚟越犀利之後會對啲大人落手添。仲未講完，河邊游水嘅人又發生騷亂啦。原來有人出事，我哋趕到河邊嗰陣，嗰個人已經衝走咗，話係個大學生嚟嘅。佢嘅同學喺旁邊嚇到出唔到聲，有得震冇得瞓咁。我嗱嗱聲問其中一個點啊，佢好驚咁話：馬騮啊，馬騮將佢拖走咗啊！大鑊啦！而家連普通人都見到佢哋啦，我哋要即刻叫停嗰啲採沙船，然後將啲水馬騮送返佢哋應該去嘅地方先得啊！嗰個後生仔執好啲嘢就向公路嘅方向行過去啦。岸邊就係公路，都係用填海呢個方法整嘅。喂，等埋我啊！仲有啊，點稱呼啊？我跑咗過去，呢個機會千載難逢，我唔想走雞啊！但並唔係我想報道啲乜嘢，而係我不嬲鍾意啲古靈精怪嘅嘢嘅。我叫幾牛，叫我阿四又得嚇。佢擰轉頭問我：你呢？歐陽軒轅。其他人員笑住話啦：哇，你個名好型喎！我笑咗下，阿四都好盞鬼啊！半粒鐘之後，我哋嚟到咗水上公共安全專家局，已經死咗4個人啦。我希望你哋即刻阻止佢哋採沙，仲要暫時封鎖呢條河。我淨係要1日嘅時間就 OK 㗎啦。幾人對住值班嘅阿蛇講，值班嘅阿蛇玩嘢，望住佢做一個出去嘅動作，又掛住喺度睇報紙。幾人啱想發爛渣，我行過去攔住佢，做一個等我嚟嘅手勢。你好，我係報社記者。最近好多人溺水，我諗已經引起咗廣大市民嘅驚恐㗎啦。如果你哋再唔配合我哋，我報就會用不作為嘅失職為標題報導你哋㗎啦。講完，將我個編輯證喺佢面前揚咗下，我好醒目咁遮住編輯2個字。值班嘅阿蛇當堂面色變埋，但好快又恢復返，不過語氣就好咗啲。估唔到我哋報社個朵都幾響下㗎喎。呢個我還唔到事喎。不過我可以俾你見下局長嘅，佢喺裏面呢。我心都喺度諗，可以見下個頭仲好呢。局長好瘦，顛覆咗我成日覺得官銜同體重成正比嘅諗法。睇得出佢經常喺出面做嘢嘅，曬到黑掹掹咁。我睇唔清佢個樣，因為我哋入去嗰陣，佢喺度睇緊份唔知乜嘢嘅報告。你好，我揸住編輯證，正諗住老點佢呢。收返佢啦，你哋喺出面講嘅嘢我都聽到晒啦。局長頭都冇抬，搞到有啲尷尬。我可以應承你哋嘅要求嘅，不過你哋必須俾個明確嘅理由我喎。局長抬起頭，一對好似鷹咁利嘅眼望住我哋，睇到我都有啲側身唔聚財啦。幾人行過去，雙掌撐咗喺台度。而家隨時會有人中招嘅。至於證據，喺件事結束之後，我會令你信嘅。局長搖咗下頭。喂，封鎖河岸唔係小事嚟嘅，冇一個講得過去嘅理由，叫我點執行啊？我拉咗幾眼，細聲問：不如將水馬啲嘢講過去知啦。佢信唔信㗎？幾人細聲咁問。點知局長突然企身，好嚴肅咁問：你哋頭先講咩話？咩水馬騮啊？局長嘅反應嚇鬼死我，反而係幾型呢，即刻話啦：的確係水馬騮，佢哋俾啲採沙船騷擾到，所以出嚟襲擊人類。今日仲啱啱襲擊咗一個大學生，再唔阻止，我驚趕唔切啦。局長望住幾人好耐，終於講啦：好，我會盡快封鎖條河嘅咧，然後通知沙船離開。其實一早叫佢哋唔好過度開採嘅啦，硬係唔聽。我仲奇怪啊，局長點解咁容易就會信嘅呢？條河淨係可以封鎖6個鐘，不過幾眼話足夠啦。等到黃昏之後，啲河水涼咗，就最啱對付水馬騮噶啦。我哋唯有喺河邊心急咁等住，結果我居然瞓着咗，都唔知瞓到幾點，一扎醒就天都黑晒啦。我即刻望下錶，7點啦，差唔多啦。但係見唔到幾眼喎，
成條河就得我一個人，靜到有啲得人驚。幾眼，我起身大叫佢啦，結果就得風聲啫。唔好叫啦，我喺度啊！我順住啲聲望過去，果然佢由河裏面慢慢行上嚟。而家河水嘅溫度得返20幾度，有啲涼。我哋而家要引佢出嚟。呢個方法 work 喎，不過而家冇人，佢點會出嚟啊？我點下頭，然後見到佢笑到古古惑惑咁望住我。我耍手兼領頭，我見過啲水馬騮點拖人㗎啦，我唔想英年早逝啊！喂，點得啊咁？萬一我拉柴點算先？唔會有事嘅，你帶住影晶石，呢個係經過高僧開光嘅，可以驅邪。而且佢一旦捉住咗你，我就可以通過影晶石作為導體，逼佢上岸。上咗岸，佢就係一隻普通嘅馬騮啦。講到似層層咁啊！終於我都係應承咗啦。但係當我真係行落去啲冰涼嘅河水嗰陣，我又後悔啦。真係好奇害死貓啊！我慢慢游到離深水區唔遠嘅地方，幾眼就企喺岸邊，水面好黑，乜嘢都睇唔到。時不時有陣河風吹嚟，搞到我打晒冷震。估唔到，都幾寒下噶喎。按照佢嘅講法，只要響河水溫度下降，人嘅體溫先可以好快咁擴散嘅時候，啲水馬騮就會出嚟。佢哋視覺唔好，響水裏面係靠感應溫度嚟攻擊人嘅。我大距離河邊仲有一段距離，就算我唔喐，啲河水都要將我送去深處噶啦。我唯有係咁游啦。約摸過咗半粒鐘，我覺得真係凍到唔得啦，對住岸邊嘅紀靈講咗句要上水啦，就向岸邊游過去啦。就喺呢個時候，左腳突然好痛，起初以為抽筋，但好快嗰種針灸嘅灼熱感令我感覺呢啲唔係肌肉抽筋，佢好大力死咁將我拉到深水處。好彩幾岩冇水我，起碼嗰個魂魄仲留喺肉身度啊！我一路叫救命啊，一路游埋岸邊。於是開始嗰幾秒，我開始覺得喺原地冇喐過咁。可能啲水馬騮第一次拉到我咁樣有準備，又大大力，仲可以叫鬼咁大聲救命啊咁嘅人呢？但好快我就發現我開始冇咩力啦。我俾隻水馬騮一扯，成個人浸咗水度。我啲嘴啊、鼻哥窿啊，全部入晒水，好難頂。跟住冇辦法呼吸啦。忽然有股好大嘅力量，好快咁拉住我。我即刻閉住啖氣，着咗準備好嘅防水手錶嘅應急燈。以前成日覺得呢啲功能多餘嘅，估唔到喺關鍵時刻竟然救咗我啊！燈直接咁照落水馬騮塊面度，燈光唔算強，但嚇窒咗佢。借住燈光，我終於可以睇清楚佢個樣啦。呢次同上次唔同，水馬騮完完全全咁好真實咁展示喺我面前。佢比嗰次嗰隻體型大好多，啲毛豎晒起身，成塊面仲保留住幾分馬騮嘅特點。大對眼鮮紅，嘴角居然仲突咗啲獠牙出嚟，面上面好多地方嘅肌肉都突晒出嚟，好得人驚。捉住我隻腳嘅係佢條尾，尾巴嘅末端生咗隻大倒刺嘅手，怪唔得知咁痛啦。我心裏面暗叫：嗰隻死嘢走咗去邊啊！眼見我就嚟俾佢拖落深水區，而我就快忍唔到啖氣啦。唔通我真係咁大？呢個時候嗰條影晶石忽然發出殘眼嘅紅光，將成個河底照到紅邦邦咁。隻水馬騮居然放開咗我隻腳，戇居居咁企喺原地，好似傻咗咁喎。機會難得啊！我即刻向上游，一出水面即刻大啖大啖咁吸空氣。我轉頭一望，嗰個衰仔企喺岸邊，佢手裏面影晶石都喺度發緊光。快啲將佢拉上嚟！佢一邊扶住手，一邊向我大叫：有冇搞錯啊？拉佢上嚟！我好唔情願咁再次落返去。隻水馬騮喺度發吽哣，我靜雞雞咁靠近佢，諗下可以喺邊度落手呢？望嚟望去，唯有捉住佢條尾啦。條尾捉咗有2米幾長，我唔敢捉住佢嗰隻大倒刺嘅手掌，直接捉住條尾，慢慢咁游去岸邊。成個過程佢好似俾人催眠咗咁，喐都唔喐下。我都唔知游咗幾耐，總之一路游一路向後望，驚死佢突然醒返咁。
手上影晶石嘅光芒喺度減弱緊。我直覺覺得一旦啲光消失，隻水馬騮就會恢復正常。嗱，臨加快速度啦！好在響啲紅光消失之前上返岸。一到陸地，我對腳冇晒力咧，攤咗喺地度。隻馬騮喺河道都唔覺有幾重，上咗岸先發覺佢大概有2個成年人咁重。快啲過嚟幫手啦！我大聲叫，心諗我差啲掛咗喺條河道啦。但係紀岩塊面白晒，一下子暈鬼咗。我嚇咗一跳，跑過去一睇，發現佢手腕上邊有一條好深嘅傷口，地上面全部都係血，嚇死我啦！都唔知點算好。紀岩自己醒過嚟，苦笑咗下，安慰我話咧：冇事嘅，流多咗啲蚊飯，有啲虛弱啫。我撳住個傷口，你即刻用我啲血響隻馬騮嘅頭頂畫一個萬字啦。萬字？我唔係好明啊。係啊，佛教裏面嗰個萬字啊，即係納粹黨嗰個標誌調返轉頭啦。快啲去啦，佢就嚟醒啦。佢指咗下瞓喺地度嘅水馬騮，果然嗰隻嘢已經開始喐啦。我用手指揩咗啲紀顏嘅血，響馬騮個頭頂度寫咗個萬字，隻嘢突然吱吱吱咁，好似指甲刮黑板咁難聽，然後喺地度碌咗幾下就消失咗啦。喂，發生咩事啊？你點解會流血㗎？我扶起紀顏，佢睇落去好返啲啊，止咗血，不過講嘢仲有啲氣喘咁。我講過啦，影晶石係相通嘅，我用自己啲血做屏障，暫時控制住佢嘅思想，所以你先可以制服到佢。佢就咁樣消失咗㗎啦，冇㗎啦。我望住頭先個位，除咗個印之外，就乜嘢都冇啦。我哋只係消失咗佢嘅實體，佢本嚟就冇實體嘅，只係吸咗人之後先整出嚟嘅。以後只要唔打攪佢，就唔會有事㗎啦。佢嘅面色終於好返啲啦。我哋喺河道坐咗好耐，跟住打電話通知局長，佢即刻派咗部車將我哋送去醫院。好彩啊，我只係皮外傷啫，而紀顏條僆仔啊，恢復力驚人啊！去到醫院嗰陣已經冇咩大礙啦。好奇怪，點解佢流咗咁多蚊飯，竟然恢復得咁快嘅？後嚟啲警察全面禁止咗無照採砂，就算係採啊，都嚴格控制。果然後嚟冇響嗰度聽到有人傳聞話啲不明物體拉咗入去深水區嘅事啦。局長之所以相信我哋，因為佢好細個嘅時候都見過水馬騮，不過好好彩啊，嗰陣啲水馬騮唔會傷人。呢啲都係局長後嚟話畀我哋知嘅。佢仲話以前啲水上人家啲細路多數見過水馬騮，其實以前佢哋好安全嘅，一啲都唔會輕易接近人。而家居然將佢哋逼到殺人狂魔咁。局長嘆咗口氣，我要走啦。其實我係醫學院嘅大四學生，利用暑假過嚟玩下㗎啫。幾日好返之後就同我辭行啦。點解你啲血可以制服水馬騮嘅？我一直想問佢都冇機會，再唔問啊就屈死我㗎啦。唔知啊，不過聽講我細細個嗰陣呢，啲血就有辟邪作用，再加上影晶石，所以我咪試下咯。佢笑得好開心咁，試下？我驚悚咗下，原嚟你以前一啲捉水馬騮嘅經驗都冇㗎。我諗應該冇問題嘅。佢摸住個頭笑咗下，一路告別一路上咗車，將我一個人戇居居咁掉咗喺原地度，連再見都唔記得講。當時如果嗰個辦法唔 work 嘅話，估計我就係咁大嘅。一諗到呢度，我就雞皮都起埋啦。2年之後，估唔到喺呢個城市，我哋偶然遇到，或者整定我哋一定要喺埋一齊，完成各自嘅使命啩。諗緊咩啊？旁邊係佢整咗我一下。冇，我喺度諗我哋第一次見面捉水馬騮嘅事情啫嘛。我俾佢拉返去現實。好耐之前嘅事啦，幾得意嘅。係啦，仲有幾分鐘就到㗎啦，執嘢啦。講完佢就開始執嘢啦。你真係準備去相睇啊？我好奇怪咁問，唔知佢會唔會真係娶一個鄉下嘅女仔做老婆呢？唔知啊，睇下點咯。
不過我硬係覺得有啲咩唔好嘅嘢咁。嘿，你知嘅啦，我身邊一向都冇乜好嘢出現嘅。佢隨口一噏，然後知講錯嘢啦，即刻解釋話啦。當然啦，我唔係講緊你啊嚇，嘿嘿。我啤咗佢一眼，冇出聲。車上嘅報站員已經提醒我哋嘅終點站